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B9啊，B9電搞達人 and 電搞男。電搞男今日星期天，今日星期日，去咗飛車，唔得閒理我。咁今日有咩搞作呢？今日唔整300MJ 啦，悶，太悶。300MJ 日日都有，仲有一隻喺度啊！嗱，仲有一隻喺度，唔得閒砌，唔玩佢住，因為對住嗰隻300MJ 真係悶到嘔啊！哇，好多鹽啊，好多白色嘅鹽喺度，唉，唔想見到佢，所以今日玩呢個魚探啊，撈雲屎、殼屎啊，呢個撈雲屎呢個品牌魚探都歷史悠久，同埋好出名下。咁啊，機主攞到嚟話壞咩呢？着唔到機喎，粒 fuse 其實需唔需要駁呢？咁啊，我為佢逐一解答啦。着唔到機，咁我檢查咗啦，咁啊真係着唔到機喎。首先我就做一個清潔先啦，做一個 contact cleaner 同佢清潔啲頭啊，呢啲頭先啦，同埋原先佢就用呢啲咁嘅砧肉去接線嘅，咁我同佢焊石，落返熱縮通，駁返條 fuse，試下機啦，用返呢嚿兔仔嘅鋰電池12W嘅，係啦，12W 10M，OK。佢話問點其實需唔需要駁嘅 fuse？我答你係最好啊，一定落啦，要嚟保護翻個電路啊嘛。玩電子啊、電燈啊、電機嘅人都知道 fuse 係要嚟保護個電器啊、個電路啊咁樣嘅。萬一佢大電流嘅時候，就跳 fuse，咁啊保護到部機器唔使撞瓜佢啊嘛。因為呢啲海淘機呢，佢又會預你喺電池或者係打藍模嗰度出電俾佢嘅。打藍模有時會高低壓，出嚟嘅電壓就唔穩定。喺電學上呢，就叫做啲老師傅呢，就叫做浪湧。做電燈啊、冷氣啊、電機啲電子啊嗰啲都知道我講咩嘅。浪湧簡單啲嚟講就係突然高低鑊，扯大電流，令佢打瓜裏邊嗰啲電子零件啊，或者揾壓管咁樣嘅嘢。而家我同佢落返啦，佢裏邊有一條汽車 fuse，寫住個3字，即係3M 啦，3安培落返，試機噶啦噃，試下着唔着機噶啦噃，插返個頭先。我亦都喺個頭上邊搽咗少少嘅潤滑油脂，幫佢出入嘅時候順滑啲啊。因為呢個位好 fit 啊嘛，呢個插頭位好 fit 嘅，同埋有3格牙就唔會插錯嘅，3個粒位唔會插錯。又唯獨是有啲膠圈、防水膠圈喺度
要將個空氣推走出嚟，咁啊佢先至推到入去。嗱，咁啊推晒入去，而家好容易，咁就試機㗎啦噃。OK， 好，開機。嗱，OK 㗎啦噃，有畫面，個探頭都喺度，可惜就冇水，好似個銀包咁樣冇水，咁就要度水。暫時嚟講都冇乜異樣啊。啲線檢查啲暗線，啲線有冇暗斷啊？因為我睇呢個魚探呢就好新淨嘅，咁啊暫時就冇乜嘢，咁我擺多一兩天試下佢長煲佢，睇下會唔會又有出現咗問題嘅。因為呢啲電子嘢喺海裏邊用呢，就話唔埋嘅，好似個人咁樣疏疏地，時得時得神下神下。OK， 咁啊今集講到呢度，下次再玩過其他嘢啦。拜拜。